咗機票、酒店，都要嚟今日謝票場見我哋龍方。咁啊，不如都問下啦，顧生同埋 Jessica 有冇啲説話想同我哋觀眾講？我代表香港多謝你哋，記得嚟多啲消費 ，OK。好，辛苦你哋啦，真係好多呢一場好多都係第度嚟嘅，係啊，真係辛苦你哋睇咗好多次，同埋我知道，或者買咗飛冇睇係咪？因為已經睇唔到咁多次，我多謝大家支持。好嗱，跟住咁我哋咧咁多嘅觀眾朋友入場支持，咁所以我哋咧都帶咗好多禮物嚟送俾現場嘅觀眾，大家想唔想要？嗱，想要咧就要聽住我哋嘅遊戲規則啦。咁咧陣間咧我哋就會鬥快數，咁啊得最快舉手嘅觀眾朋友而答啱問題咧就可以獲得我哋嘅禮物啦。咁我哋第一份嘅禮物咧就係嚟自尋春基療城 Mastermind 嘅旅行收納袋啊。咁呢個咧就第一份禮物不如就由顧生啊幫我哋揀最快舉手嘅觀眾朋友。好，嗱，我數3聲啊，1、3。唔好理咩問題，舉先，答錯都有禮物，所以粉紅色帽嗰位女士係。可以喺度。好，可以係啦，聽住留心聽住問題啦。想落嚟俾佢落嚟，落嚟。可以影下相啊嘛，記住帶手機喎。好，咁不如就燒龍跑嘅一條問題啦，佢哋睇好多次嘅。好啊。喺戲裏邊，我現代嗰個女朋友叫咩名？你鬧得太嚴。現代嘅女朋友喎。而家唔記得咗。現代喎。現代啊！中文名啊！好擒青嗰個咧。中文名啊！好擒青嗰個。喺戲裏面啊！琴青係古代嗰個啊！喂，如果佢答中，你俾個禮物佢。咩啊？係咩？阿青哥總之。好，你多謝我哋家庭觀眾啊，全部都幫我哋答到呢個問題。好啦，俾呢個許願場啊，可以俾你影一張相。大家係睇過好多次㗎嘛，係真係㗎嘛。啲問題係有挑戰性㗎，有難度㗎，OK。係咯，好，再嚟第二份禮物就係由尋春基療城 Grocery 嘅 Wow Cool T-shirt 一件，咁就不如交俾 Jessica 幫我哋揀啦。哇！即係冇揀你咯。前面嗰啲唔舉嘅點解？你要數㗎嘛？但係舉咗先。係啊，你要犯規啊嘛。我唔數添。你推落嚟嘅，有冇帶手機啊？我哋今日全部都影相，呢個你睇咗《尋秦記》都冇用嘅，我就問一條同《尋秦記》冇關嘅嘢。係啊，你係我 fans 嚟嘅。問咗。小姐，你個 fans 都唔好踩我㗎啦。前面嗰位姐姐。嗱，嗰啲就你兩個啦。證實咗佢係我 fans 嘅，踩到兩腳。我啱啱去咗邊度旅行啊？秦國個朋友泰國。耶！可以係我 fans 啊，有留意。好，仲有呢個Wow Cool T-shirt 啊，好啦。係咪影相？我哋你問下佢，我都影。你個手有啊？係喎。受寵若驚啦。我唔睇呢個文化。係喎，拜拜。好嗱，再嚟啦，下一份禮物咧就係尋春記嘅特別版可口可樂啊！呢個係出邊冇得賣㗎，非賣品。好啦，不如我哋都有康燒龍幫我哋揀。哇！冇興趣。放燒咯。係要問問題定係淨係送出去啊？冇我啊。是但啦就。好，1、2、3，得，我揀咗個啦。我應該相信嗰個係你阿媽嚟，藍色衫嗰個小朋友係。小明好驚，同媽咪一齊。媽咪一齊，係咪你媽咪啊？係啊。
我細個都留過呢個牌。小朋友有冇諗住舉手？佢阿媽完全你嘅女嘅感受，捉住佢手。好，咁可能要問下呢個小朋友咧，25年前有冇睇尋秦記？唔係玩嘢。佢個樣，佢有啲似我喎，佢啲反應咧。好，我哋交俾康少龍哥哥考你。我哋企喺康少龍哥哥隔。好。唔使驚喎。嗱呢個問題，我唔知你答唔答得中，你做好唔好？請問你媽咪幾多歲啊？嚇？喂，幫我提水喂。小朋友有前途。啱啦，就翻過嚟好。但係小朋友唔應該講大話。得，咁我冇嘢講。大家聽唔聽得明？佢媽咪同佢講，佢媽咪係18歲，所以佢冇講大話，因為媽咪話佢講。好啦，咁我哋都可以同我哋嘅龍科一齊影一張大合照啦。開唔開心啊？小朋友又開心，媽咪又開心，18歲公開認證咗。師妹啊，咩咯？哦，你有前途，因為你啲表情咧，可能你第日都會做演員。好似我咁。Thank you，好啦，我哋再嚟啦，就我哋終極嘅大獎，就係我哋尋秦記聯成卡士號嘅限量版特別版手錶，係我哋康少龍嘅版本嚟㗎。好啦，咁我哋就交俾出席強人啦。哇！今次呢個咧，我哋就康少龍同埋霆鋒都各幫我哋揀一個出嚟，跟住我哋要出嚟猜贏，答啱問題先有嘅 ，OK？咁我所準備啫喎，3、2、1。都冇冇嘅。喂，你兩個自己猜啦。係啊，你個版咁。好，走出嚟猜，攞埋個手你風。兩個其中一個喎。哦，你哋兩個猜一個。咁唔緊要，一齊出嚟啦，開心啲。一齊出嚟啦，開心啲。我都係呢一齊出嚟開心啲。問咩？你問啦，我唔知問咩。咁我哋哦，係猜包剪揼啊！識唔識猜包剪揼啊？識㗎。唔係啊，猜贏咗先問啊！係啊，大獎喎，sorry。係啊，哦，係啊，醒下啦，喂，有輸咗股票啊！好，猜啊！我哋準備一盤過啦，一盤過，準備。嚇？包剪揼。哦。好啦，問問題。我問啊。係。你而家抽中嗰個禮物係咩？卡士號嘅康少龍版本手錶。哦，有聽書。好啊，恭喜晒！好啦，咁我哋就你個禮物就可以影一張相啦，再嚟。誒，都係嗰邊。好，多謝你哋。好啦，咁不如咧都同我哋現場嘅，係喎，輸咗都唔緊要，係我哋都可以獲得我哋嘅限量版嘅康少龍花可樂 ，thank you。好，咁不如都同我哋現場嘅觀眾朋友影張大合照留念啦。我哋有請兩位可以去到第一行嘅位置啦。